大家好，我係 Amy。咁今次呢，就會整呢個牛奶麻薯。話說前排呢，我喺 Facebook 啦，又或者 IG 咧，都不斷見到有人 share 呢一個麻薯啦。由我見到佢嘅第一刻，我已經知我會忍唔住要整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即刻開始啦。咁步驟呢，就非常之簡單。我哋首先呢，就可以將糯米粉啦、糖，跟住當然唔少得就係牛奶啦，仲有少少鹽。咁我哋加晒落去個碗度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攪勻佢啦。咁攪勻到佢冇晒粉粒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啲油都加埋落去，再攪勻佢。咁當你見到個麵糊呢已經變到好順滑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拎佢過去蒸啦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用中火蒸佢大概20至25分鐘啦，直至到佢全熟咁就得噶啦。咁蒸好咗嘅麻薯呢，我哋就可以拎佢出嚟，再用刮刀呢將佢攪勻佢。咁因為啱啱蒸完嘅麻薯呢，其實佢唔係好煙韌嘅咋，反而會似係一嚿嚿膏狀咁樣嘅嘢啦。咁係經過我哋攪拌之後呢，佢反而會變得越嚟越煙韌，好似年糕咁樣嘅。冇錯啦，就係呢一個狀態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到最後一個步驟呢，我哋只係需要將黑芝麻粉啦同埋糖撈勻佢，方便我哋飲個麻薯食嘅。咁如果你中意嘅話呢，可以用花生粉代替都冇問題噶。咁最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嚿麻薯都擺埋落去啦。咁話咁快呢，我哋呢個牛奶麻薯就完成噶啦，即刻整完就梗係要即刻食啦。咁我就唔客氣啦，飲滿晒嗰啲芝麻粉真係好香咯。而且呢，你係可以擺落去雪櫃雪凍佢嚟食呢，佢都仲係咁軟熟噶，所以你哋一定要試下。話說呢，麻薯就嚟到呢度啦，但係唔好走住，仲有另外一樣嘢同大家分享嘅呢，就係嚟緊呢又有一個開倉嘅活動啦。咁場內呢，有好多唔同嘅家電啦，同埋廚具嘅，你睇下呢個三文治機好得意啊！呢個灰色嘅鑄鐵鍋都好靚啊！之後仲有好多孖人牌嘅刀啦、鉸剪、鍋具，真係咩都有。咁除咗餐具餐盤之外呢，最估唔到嘅呢就係連酒同埋 skincare 都有啊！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呢，記得趁住5月1號至到13號過去睇下啦。咁佢就係喺呢個佛羅倫斯小鎮，咁坐地鐵好容易就可以去到噶啦。係啦，咁今次嘅 video 呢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你哋會中意今次嘅分享啦。如果中意嘅話呢，記得俾條片一個 like 同埋訂閱埋呢個 channel 啦。另外我都係有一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嘅。好啦，有咩就留言同我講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